播嘅時間又嚟啦，我係 Burger，佢係 Oreo。知唔知我哋今日去邊啊？佢唔知啦。係啊，我翻嚟喺英國翻嚟香港2日咧，又飛啦。今次飛嘅咧係日本大阪，我哋咧而家會等緊咧呢個 check in， 咁可以 back drop 之後咧就可以搭 Peach MM068，爽皮，飛機見。係各位，嗰邊係我哋嘅閘口26啦。呢度咧係天際走廊，然後有一間無人商店，但係咧寫住24 hours 啦，但係佢係落閘㗎。係啊，係啊，你冇聽錯啊。佢寫 contactless， 即係寫無人商店，但係佢就落閘咯，係咯。咁就係咯，我想入去買個可樂咯，係咯，即係啦。過分咯！總統式落機，咁我哋88號閘口着陸。我好耐冇嚟過大阪啦，但係而家嘅時間係日本時間6:20，係啦，咁比原定時間延遲咗45分鐘咁咯，係啦。所以我哋預計係5:40抵達關西，喺香港起飛遲咗半個鐘，着陸啊遲咗9個字。哇！大阪啊！一齊睇下我哋早餐準備食咩先。福第一街樂桃航空，呢3班都係 Peach 嘅。5:40啊遲到6:2。6點啊遲到6點半，9:2遲到10點咁滯。Peach 好嘢啊你！今日も南海鐵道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俾大家望下車外邊嘅發車時刻表。咁咧呢一班係先發啦，7:24啦。咁隔離嗰個咧就係特級列車嚟嘅，所以就要買指定席車飛。咁如果你買普通車飛咧，你搭咗呢個7:24 miss 咗之後咧，哎呀7:47喎，陰公仔喎。係，我哋嘅早餐就係松屋。好啦，餐就嚟咗啦，咁就係呢個葱花牛肉飯配隻生蛋，同杯麵豉湯，就係咁。いただきます。當騎過山車啊，唔係當騎摩天輪，我哋要去行當騎先，實在太正啦！要行翻啲當地嘢嘅話，係咪？所以要行翻日本嘅當騎。日本當騎有咩㗎？可以玩過山呢個摩天輪咯。係啦，我哋要去揾山可樂，成日都揾唔到山可樂。上唔到嘅辦法啦，可能俾錢就有得上嘅。係到啦，一安之電台，當字。今晚發光噶啦，呢度會。我依家咧好少俾我屋企啲小朋友飲汽水嘅，但係如果要飲咧，就一定要飲呢個日本進口嘅生可樂。哇，好勁啊啲氣！哇，車發光啊！機鋪啊，天日前啊，我哋都係向前行啦。魚蝦蟹 ，family 嘛，劈酒佢就中樣痛。咦，瞓下咧，見到熟悉嘅 logo 啊，好興奮啊！而家見唔見到啊？大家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啊？係 Moose Burger 啊！哇，佢
Open kitchen 喎，好嘢喎！但我而家好飽，我哋唔食住。睇下先，佢開10至22。拉蘇達，喂，睇下我餐牌啊，不如。我呢個餐牌咧就嗱，呢個包香港有啦，呢個香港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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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呢度有一半香港有嘅。冇啦，香港冇呢個，香港冇豬扒啦已經，香港冇呢個啦 t o b a c c o l 啦，冇啦，係啦，咁嗰個可以換豬啦，如果唔食牛，拉人拉豬梳打啦，如果唔係咧就 Tea Sangria 啦。等我肚餓，我再翻嚟幫襯你啦。好，金白聲卡雞，落雨啊！係啊，連個天都唔喜歡我。我哋又行翻呢個位啊，又係魚蝦蟹嘅。今次我哋真係要行出去，接受現實吧啦。我哋嘅酒店房咧有個咁嘅櫃，呢個櫃入邊咧就有拖蘇，你可以攞去用。係啦。另外咧就有2隻茶杯，同埋一個雪櫃，上面有個熱水煲。咁喺呢邊咧就係攞嚟調校冷房嘅，咁就調校到最凍就啱噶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燈啦，即係呢度係廁所。咁裏邊啲水係乾淨嘅，日本啲水係乾淨嘅，所以係可以開水喉水直接飲嘅。咁你姐啦，呢個位就我噶啦，係啦。咁我用電腦就喺呢度先。係啊，就係咁，2張床，一眼睇晒。係啦。你俾大家睇出好出。係有乜都冇咩？係望咁樣咯，所以就刪咗佢哋。咁電視喺度咯，就係咁。嚇？呢個係廁所。咁盞燈，佢掹鳩嗰張卡啊？唔係啦。嚇，咁好笑嘅。係啦，事關我哋琴日晏晝3點先翻到嚟酒店房咧，已經攰到瞓到今朝。而家時間咧係日本時間嘅朝早8點鐘。Orion 仲瞓緊，但我太肚餓，所以我落咗出嚟買嘢食。就係咁，我哋今集咧日本 Vlog 嚟到呢度就完啦。未訂閱嘅記得要訂閱我呢度。未訂閱嘅記得要訂閱我 channel 同埋 Oreo channel 啦。咁我哋咧下集繼續喺日本，咁我哋約定大家下次喺同嘅時間再見，拜拜。係，歡迎嚟到 Bizkamera 百貨，我哋教大家日文。蘭壇，呢條蘭壇。